Hello， 大家好。今日咧我就想教你3個功能咧，基本功能咧喺呢個 iPhone 裏邊嘅，仲未撳 subscribe， 快啲撳 subscribe 啦。咁我就即將開始啦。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暈船浪同埋暈車浪嘅。如果你啲朋友咧成日揸車咧超快啦，令到咧你個頭好暈啊，你完全係唔知道點解咧你條友咧你個朋友咁開得咁鬼快嘅話咧，你中意蘋果裏邊咧有個功能咧係可以令到你唔會暈車浪或者暈船浪嘅喎，就係呢個掣啦。呢個掣咧係純粹就係如果佢知道你揸緊車嘅話咧，佢會開咗呢個掣。開咗佢之後嘅話咧，你會見到咧有好多一點一點係附近嘅 ，OK？ 咁呢個其實喺邊度揾咧？你就喺個撳個加字，咁咧就之後咧下邊咧你就可以再加多啲掣嘅，咁你就加入去。咁咧你就要揾，咁喺邊度揾咧？你就要揾呢樣嘢出嚟嘅。揾咗佢之後嘅話咧，每一次你朋友揸車或者你想自己開嘅話，咁一撳佢嘅話咧，你就開咗佢。咁如果你睇緊一啲嘢嘅話咧，你會見到咧嗰啲一點一點咧就開始喐嚟喐去嘅。咁變咗咧就可以幫助你咧唔好暈船浪或者暈車浪嘅。呢個就第一個功能啦。咁我哋開咗個網站之後嘅話，如果萬一你有啲廣告嘅 ，OK， 譬如話我哋去 Google 啦，咁你都知道咧有好多咧係有廣告嘅。嗱，我哋入去呢個網站先啦。咁咧點樣可以整走啲廣告咧？就係你係可以撳一撳呢個掣，你會見到呢一個叫做干擾的問題，我哋咧就可以隱藏啲干擾嘅。你一撳咗呢個掣之後，逢親你見到有啲嘢你唔想睇嘅話，譬如話呢一個你唔想佢喺度嘅話，咁一撳佢，呢就之後咧隱藏，你會見到咧嗰個廣告係唔見咗嘅喎。譬如話，咦，我唔中意呢樣嘢嘅話，佢唔係廣告，但我唔中意睇嘅話，又可以隱藏佢。咁啊變咗你咪冇咗啲無聊嘅嘢咯。所以變咗呢樣嘢咧係非常之重要啦。如果你覺得有乜嘢你係唔中意睇嘅，唔中意見到佢嘅，咁你咪撳一撳佢，咁咧佢就隱藏咗啦，就咁簡單嘅。呢個咧就係第二個功能啦。咁啊第3個功能咧，我哋想講下咧，就係你嗰個畫面啦。咁呢個畫面咧，你見到啦啲 widget 咧，同埋有 apps 嘅。你知唔知道你每一次撳一樣嘢嘅話，你係可以將佢咧整個 Face ID 先可以入去你呢個嘅 app 裏邊嘅。譬如話我要TikTok 要個 Face ID 嘅話，我就要需要 Face ID。咁你就之後需要 Face ID。咁咧每一次開呢個 TikTok 啦，嗱，我個 TikTok 嘅話咧，我就入唔到去噶啦，因為我個 Face ID 冇用到。譬如話 YouTube 我又要 Face ID 啦，我唔想佢任何一個人入咗個 YouTube， 咁我就撳 Face ID。咁咧你會見到咧每一次咧我撳 YouTube 嘅話都開唔到噶啦，因為我 Face ID 唔喺裏邊嘅。OK， 咁呢個咧係可以幫到你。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呢3個功能咧，我覺得大家咧都要用下啲時間咧去即係整一整啦，可以幫到你嘅。咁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啦，拜拜。